早晨，早晨，各位網友大家好啊！歡迎翻嚟收睇新一節師兄陳述啊！咁啊，今次擺呢嚿肉喺度講咩呢？就係因為早排咁啊有兩個唔叫個案，一個呢就係我嘅客人嚟嘅，我正職嘅客人，好耐冇見啊！咁佢呢就突然之間問咗個問題，佢話問完之後我就覺得係咩？原來有人咁樣諗嘅，即係喺原來係有啲網友會咁樣嘅諗法，咁我想同大家講下。第一個就係關於一啲佢話即係擺風水啊，擺風水裏邊咧，咁佢話喂，咁我如果我買嗰啲咁樣嘅嗱，我冇叫人擺個咩貔貅嗰啲嘢㗎，我冇講過風水上面我冇叫人擺貔貅麒麟呢啲嘢，因為咧我知道呢啲嘢係需要開光嘅。咁如果我叫得你擺，即係我要幫你開光啦，咁你一定要俾錢我啦，係咪先？咁即係我又係賺多你一筆錢啦，係咪先？咁你又覺得我市儈啦，但冇辦法，因為我幫你開光好大陣仗㗎嘛，所以我就要收錢。咁所以我從來咧都喺風水上面咧，普遍我都唔會用到呢啲神獸，除非係有啲特定嘅人或者係有啲朋友即係好熟嘅，咁我都想佢屋企整開啦，咁你自己買定翻嚟啦，到時就嚟幫你搞啦咁樣。咁嗰啲另計啊！但係如果你話一般嘅情況之下，我都好少叫人擺呢啲嘢。咁嗰個客人就問我，佢話喂，咁嗰啲即係點講啊？佢話嗰啲咁平時我買嗰啲風水物，例如嗰啲咩五帝錢、六帝錢啊，嗰啲葫蘆啊、石山啊，甚至乎其實我哋有陣時所謂嗰啲買嗰啲咪有啲話開光嗰啲水晶嗰啲咁樣咧。同呢啲咁樣嘅神獸上面嘅情況之下係即係有乜分別？佢話係咪我即係佢想問咧就係、喂，我去買一隻神獸係應該我係例如去間廟啊，可能有啲廟我唔知有冇廟有啦，可能貔貅我唔知會好似台灣有貔貅廟啦嚇。咁我喺廟嗰度買咗一隻所謂叫開咗光嘅嘢翻屋企擺喺度，咁係咪已經 OK 咧？即係咪好似我哋南傳佛教咁樣？你買個神像翻屋企擺落個壇擺落去咁啊搞掂咧？念下粒母達撒咁啊搞掂咧係咪？咁其實咧，如果喺我哋中式嘅體系上面咧，理論上可以叫做分開兩樣嘅情況。第一咧就係一般嘅飾物，例如我用呢個比喻咧就比較簡單啲。例如呢嚿嘢你可以當佢係神獸。但係佢亦都係當佢一嚿飾品嘅玉石咁樣啦嚇。響開光嘅情況或者叫做落法嘅情況之下咧，係兩樣嘢嚟嘅。開光嘅定義咧，就係你呢嚿嘢係乜嘢，就同你開光啲乜嘢。例如你呢個係佢係雕咗條龍喺度嘅，咁你就要開光嗰條龍。你就唔會一雕一條龍之後就開光個觀音落去嘅嚇，冇啊嘛，因為佢冇觀音喺度，你點樣開光觀音落去？冇辦法開光啊嘛。咁開光咧，其實理論上咧，如果你話一個即係吊墜呢啲，我就建議就唔係叫開光嘅，即係叫做係落法落去啦，落一啲法啦，或者係喺佛教裏邊佢就唔係開唔開光啦，佛教裏邊就叫加持啦，加持即係叫做灌注一啲能量落去啦。咁呢個情況之下咧，基本上你係冇需要特定話要個師傅去你屋企。跟住咧同你整好晒啲嘢，跟住咧再點樣去開光，冇呢樣嘢，因為佢咪落法咯。即係呢嚿嘢，我唔計呢個龍啦。我喺度落法落去寫一啲嘢落去，寫一啲驅邪啊，嗰啲咁樣嘅護身啊，甚至乎你要招財啊，嗰啲咁樣嘅嘢，即係合理嘅嘢啦。你冇理由呢嚿嘢整個和合落去啫，係咪先？咁即係合理嘅情況之下，嗰個係我哋落個法落去咧。基本上就係如果你話個師傅係你係有呢嚿嘢，好似我之前咁樣有個網友嗰陣時買個咩嗰個唔知我都唔知掉咗去邊添，嗰個咩山桂花錢咁樣，咁我都係叫做你話要嗰個咪幫你買嗰個咪幫你寫完之後咪攞俾你咯，但係佢冇要到啦，最後我都唔知掉咗去邊。咁即係嗰個情況就係你唔需要個師傅親自走上嚟。咁但係另外一種咧就係真正嘅開光，就好似我嗰陣時我響好多集之前嘅講過係門神。咁我嗰陣時因為我屋企對面咧個家人咧就嗰年咧佢就知道佢嗰邊嗰個門口啊，佢係
係開我唔記得開五黃定二黑，我唔記得，總之開病位啦。佢又唔知邊個風水賤格師傅教佢擺個八卦喺度，佢嘅八卦懟 Q 住我，咁我頂你個肺，你又懟住我，我唔妥，咁啊唯有我揾嘢懟翻住你嘅啫，係咪先？你啊懟中個，即係唔好話好勁，但係起碼我知道你搞咩嘅嘢，咁我一定要保護翻自己㗎啦。咁我嗰陣時就懟咗對門陣喺度。咁我嗰陣時我師伯都提及過一句説話嘅。佢話你點咗佢就得㗎啦，就唔使開光，因為你開光咧，開光嘅定義就係你請咗個神喺裏邊。請咗神裏邊嘅 concept 係咩？就係你要拜嘅，你要拜嗰嚿嘢嘅，即係你要拜，即係你如果你要開光條龍咁樣，你要拜條龍嘅，即係得。但係可唔可以開光多條龍？我未嘗試過啊！即係你話貔貅我就有試過開嘅，但係你話龍有冇人開條龍我都唔知喎，可能有嘅我唔知。即係或者你係開光個觀音，開光個神像咁樣，你係講緊係請咗一個神明坐落去嗰個金身嗰度。咁你開光嘅定義就係你開咗光之後，即係開咗位俾你，你就要供奉佢。咁所以咧，開光同落法咧係兩碼子嘅事嚟嘅。所以咧，好似早排我聽到有個網主咧，即係佢咧好憤世嫉俗嘅，好大年紀都咁憤世嫉俗嘅，喺度鬧嗰啲咩啊？中國嗰啲佛教嗰啲啊，話幫啲神像開光啊，幫架車開光啊，點啊，話嗰啲高僧咧呃錢啊成，佢咧就話你邊南傳佛教啊邊有呢啲嘢啊，即係你南傳啲和尚啊森林派唔知點，唉我心諗你係咪冇去過泰國㗎大佬？你行去泰國你望下啲司機嗰啲的士嗰啲車頂。全部都寫晒符㗎啦，咪先咪又係和尚幫你攞嗰啲白色嗰啲粉末，咪同你點喺度寫乜人有，只不過即係佢唔知點解突然之間好崇拜呢個泰國南傳佛教，其實佢都未弄清楚人哋，即係淨係成日講話上座部不改變佛陀一切嘅説話係，但係佢不改變佢唔代表佢明啊嘛，你要理解嘅。同埋和尚咧，泰國嘅和尚咧。即係千萬一個泰國裏邊幾千間廟，唔知幾多萬個和尚喎，大佬你唔好當個個都以為九大聖僧先得㗎。咁所以咧，佢又話冇開光唔咩冇開光又唔知點，唉我唔知佢聽到我都覺得好笑。咁啊所以咧嗰個客人咁問我之後咧，咁我話其實你神獸咧真係如果要擺神獸咧，就真係要揾人上去開嘅，就唔會話買一個神獸，我開完之後你拎翻屋企就理論上應該唔合格或者應該唔合條件咧，應該可以咁講。我覺得係應該唔，因為喺我嘅學習裏邊，開光神獸或者開光神像嘅過程裏邊，你已經召請緊一樣嘢嚟㗎啦。咁如果你召請緊嗰樣嘢嚟咗你屋企，你捧住嗰嚿嘢去翻佢屋企，咁嗰嚿嘢係咪真係嗱嗰個師傅有冇能力咁樣去做咧？嗱佢識唔識去咁樣做咧？如果係佢識，係可以嘅理論上，但係如果佢唔識。咁啊，即係戇居㗎咯！佢請係啊，佢請咪喺佢自己屋企咯。不過你搬走個金身啫嘛，佢咪喺你屋企咯。佢識唔識佢將嗰嚿嘢請翻個金身去佢嗰度咧？咁呢個就唔知啦。即係有啲唔知啲師傅識唔識，有啲師傅係唔知自己做緊咩㗎嘛。咁所以呢個咧我就同翻個客人咁樣講咯。咁而另外一個咧就呢個就仲好笑，呢個咧就係真係啲笑料嚟，我淨係覺得係笑料嚟嘅。係咩咧？咁啊〜又係早排有個朋友啊，佢阿爸咁啊，即係呢個 uncle 咧，就屋企咧，即係唔知係咪點講啊？即係佢屋企嗰個唔知佢阿哥啊，都係嗰啲又識得嗰啲喇嘛嗰啲人嚟。佢本身咧都係一個應該我感覺上咧聽佢講咧，我都唔知佢係固執定係愚蠢啊！即係總之就係即係。橫斑棒佢又唔係好激進，總之係好似你點極佢都唔係好醒嗰種感覺。咁啊發生咩事咧？佢咧就咁啱今年應該係犯太歲，即係屬鼠嘅。今年馬年沖太歲咁樣，咁啊可能有啲運程唔好咁樣。咁啊佢個女啊識我，咁啊即係叫做，不如你正經去問一問，到底係發生咩事，係咪有啲咩可以處理下啲咁樣嘅成嗰啲咁嘅嘢。咁啊後尾最後咧，佢就因為你講緊都係嗱，因為佢朋友嚟嘅，所以佢我幫佢問一概嘢咧，我1蚊都冇收到。
咁即係佢都係問下幾多錢咁樣啦。咁我都咁，因為佢呢個朋友即係佢個女咧都知道，因為有陣時問出嚟啲嘢我都答你唔到，咪我講幾多錢嘛，大佬係咪先？係個祖師爺話你要收幾多錢，咁咪收咯，多1蚊唔得，少1蚊唔得，好搞笑，有陣時啲嘢真係要真係慢慢問。咁好啦，即係跟住幫佢問完一大輪，期間有一樣嘢，我話嗱，裏邊嘅嘢你一係就處理。一係就唔好處理，即係一係就全部你處理晒佢，一係你就一概當佢冇問過嘢就算啦，費事，因為咧有陣時啲嘢咧，可能你阿師公咧答出嚟嘅嘢啦，係有10樣嘢要處理嘅，你就唔可以話抽1、2、3、4、5做，5、6、7、8、9、10唔做咁樣。咁因為佢第一個項目咧就係要喐動到佢家宅裏邊嘅神明，佢話佢屋企裏邊嘅神明不在位咁講，咁我咪照講咯。我話喂。嗱，我話，但係唔一定就揾我整㗎，因為你阿爸可以自己揾師傅上去處理翻嗰個神像，總之就係師公同你講，你個神明不在位，你就要處理嗰嚿嘢咁樣，就唔係一定刻意我要幫你處理，因為我都知道佢唔會想揾我處理，所以我都已經閂定個後門同你講，你可以揾第二個整。你可以揾第二個整，揾你所謂嗰啲你阿哥嗰啲咩密宗嗰啲，總之你揾嗰啲人搞掂佢啦。總之你搞呢件事，總之你喺度搞嗰嚿嘢。如果唔係你後邊嗰啲你唔使做㗎啦，基本你做嚟都嘥，因為你前面嗰嚿嘢未做到，冇做啊。咁跟住咧，呢位uncle 咧就好笑啦。佢話其實咧我咧都冇乜求㗎啦，都係求出入平安嘅啫。個神像都拜咗唔知10幾20年啦。我日日都誠心上香，都冇乜求嘢㗎啦。最緊要一家人平平安安、健健康康嘅啫。都係唔好搞啦，即係呢啲費事整啦咁講。跟住我心諗，即係我聽完之後，咁我當然啦，我就冇答啦，我就聽但係我心諗，咁你當初唔好問啦，你都覺得好順利啦，係咪先？好順利就唔好問呢啲嘢啦，無謂啊嘛！你所有一切嘅嘢都順利啦，咁你何會覺得你今年有問題咧？係咪先？即係佢嘢都係個神明保佑你碰撞得冇咁大鑊啫，係咪先？咁但係喺呢個過程裏邊咧，我就產生咗一個好搞笑，即係我覺得有啲人咧就係真係有呢啲人㗎喎，即係佢係咧明知真係有可能嗱，我唔知啊，有啲師傅真係會解釋俾喂，你屋企個神明真係唔係嗰樣嘢嚟嘅。跟住有啲善信真係會咁樣諗，咁我都拜咗咁多年咯，觀音娘娘，或者邊個關帝爺都拜咗咁多年咯，冇事冇幹啦，唔好搞啦，係咪先？算啦，由佢啦咁樣。但係個問題係你要理解一樣嘢，如果你拜緊嗰個神明唔係嗰個神明而整咗第二個唔知乜 Q 嘢入咗去嗰度，你拜緊嗰嚿嘢咧，係好多時咧一開頭咧。嗰樣嘢好似好順，因為咧你唔知嗰嚿係咩嚟嘅，即係你唔好以為就算當我啦，我自己當我去幫善信開光一個觀音咁樣，當時有能力真係如果小弟有能力請多個觀音娘娘，觀音娘娘幫忙啊！睇在我師公份上落嚟坐陣呢間屋啦，麻煩你咁樣嚇，佢請到佢到啦嚇咁樣。但係期間你唔知發生過咩事，即係之後即係有啲客，因為有啲善信咧，佢搬屋會覺得搬個觀音過去就得㗎啦嘛。又或者係佢有陣時佢唔知整嗰啲咩，或者佢屋企突然之間要換咗隻櫃咁樣，將個觀音竇咗出嚟，跟住咧就整咗大嚟，擺翻上去 OK 啊，個觀音冇嚟嗰間屋㗎，係咪先？我冇問題喎咁樣。咁你覺得冇問題？但觀音娘娘，喂大佬，我得咗喺度㗎啦嘛，你有冇做一個即係基本嘅概念，叫請我離開你先搬咧？跟住你二話不說就稱起我，跟住咧又當我得咗去邊度，跟住轉頭又得翻嚟呢度。咁你稱起佢嗰陣時，佢走㗎啦嘛，佢未必再喺度㗎啦嘛。咁你有冇辦法請翻嚟咧？係一個問題嚟㗎嘛。咁所以有陣時啲嘢咧就係、你當時可能開光嗰陣時，可能個師傅真係幫佢開咗唔知乜鬼嘢入咗去。咁但係長年累月之後啦，你可能你覺得好似好順嘅情況之下，其實可能你係拜緊一個你唔知啲乜嘢，但係個過程裏邊咧，其實佢由開頭你去嗰個叫做咩？你願意你情我願嘅供奉，慢慢會轉移呢樣嘢，會變咗係一種佢會令到你有啲問題，佢去索取你一樣嘢，因為由一個佢本身係神明，
去到一個佢唔係神明嘅話咧，神明佢唔會索取你，因為神明都係你拜我拜唔拜就佢走都冇乜所謂係咪先？大把人拜係咪先？廟啊大把係咪先？觀音娘娘幾全世界咁多廟係咪先？都唔稀罕你間屋係咪先？但係個問題係，可能坐喺埋嗰個咧就唔係嗰樣嘢嚟嘅。咁佢開頭以為我扮觀音娘娘坐喺度先，好開心啊！有人咧整有花有水有茶有果俾我，有香啊係咪先？好過癮啊！拜多兩拜，咦？好似我想要多啲嘢喎，咁樣點樣可以整多啲嘢咧？整下你先，或者整少少你先，等你整下你覺得咧有啲唔順嘅，可能咧燒多份補俾我係咪先？我等錢使啊呢排咁樣，咁又唔出奇喎係咪先？所以咧，跟住但我聽完佢講之後，算啦，世人都係，我都唔識講啦。所以我呢件事我冇再同翻呢個朋友講，因為佢阿爸呢個諗法我都唔想，因為始終咧個問題係。我都係尷尬㗎嘛，係咪先？即係如果你阿爸揾到人處理嘅話，你揾人處理就你嘅事啫。你揾唔到人處理，最後揾我處理，我收錢咁咧，好似我變咗我黑 sell 啦嘛。所以我寧願我就唔出聲。咁但係有陣時，有啲人咧就係會真係開光嘅神像啊，或者開光神獸啊嗰啲嘢咧，最好咧你真係要揾呢個師傅上你屋企，真係整好晒，擺好嗰嚿嘢，擺好晒嗰嚿嘢之後，你唔好喐佢。你喐過去咧。其實你就應該要再揾個師傅再去處理過嘅。理論上啊，即係我覺得係啦。即係呢個我冇問過我師傅，但係我覺得理論上係需要。除非你話我唔係，我係去我擺咗神像冇問題冇喐嘅，但係我去旅行嘅一個禮拜翻嚟咁講唔計啊，係咪先？但係你總之你冇喐過去啦嘛。但係你搬嚟嗰個位，搬嚟唔知間屋咁樣，我真係聽過好多個，真係有呢啲咁樣嘅荒謬事都有嘅。咁嗰啲咧就真係。要重新處理咯，但係如果你有一般嘅風水物，即係咩五帝古錢、六帝錢啊、咩葫蘆啊、八卦啊嗰啲嘢咧，理論上係開咗光，你自己買翻去擺咯，係咪先？個師傅如果同得你講咪講，佢只不過落咗個法落去啫，落個法落去咧就唔會唔遷移得噶嘛，即係佢。落串手串整串水晶，你開咗光，咁啲水晶你日日都帶住上嚟走㗎啦，係咪先？我除低我沖涼咁樣係咪先？咁佢唔會個法，即係個法咧會慢慢消除嘅，慢慢會降低個力。睇個師傅嘅力度啦，個師傅嘅力度夠大，可能咪 keep 得耐啲咯。個師傅啲法流流地咁樣嘅，咪 keep 2個月咪冇咗咯。咁你咪要拎翻去再俾佢加持下咯。即係好似泰國佛牌都試過㗎啦。嗰陣時我睇過一條片，好笑喎！嗰條片係。一支擋睇先，擋險符通嚟嘅。跟住咧，嗰個和尚啊，即係嗰啲係好細嘅啲籠 P 嚟嘅。咁啊，俾個拍，即係嗰個人拍片嗰個人嚟嘅。咁啊，俾佢呢個擋唔知咩，跟住咧就將嗰個符通拎到好遠，擺咗喺嗰個石上面，跟住攞支槍去試，砰一聲支槍打成啲符管飛唔知去邊。跟住個籠 P 喺度笑，係啊，頭先袋過落褲袋咁講。我心諗，哇咁乸流嘅咩？頂你個肺，袋過落褲袋就冇咗塊㗎啦！哇，咁你真係好大鑊喎！咁真係要好恭敬，如果唔係咧，真係唔知幾時有幾時冇咁樣啲法係咪先？咁啊真係，所以個呢個咧就叫做講下啦，講下呢啲咁樣嘅開光嘅論點啦，或者一啲分別啦，俾大家聽下，等唔好話一陣搞到好混亂咁樣，或者係有陣時係原來你請緊嗰樣嘢係冇嗰樣嘢咁，都唔出奇咁樣。咁好啦，呢節講到呢度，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個下一個 topic，係咁多，拜拜。